呢度寫住80、93係左邊搭電梯。揾唔到佢啦，真係80到93喺呢度。然後另外咧 C13至65就喺前邊咯，寫住。嚇？咪大雨林咯，係啊。但唔知個號碼係咩嘛？大雨林係唔係㗎？但去嗰程㗎，唔係翻嚟嗰程㗎。大雨林我哋去。係啊，所以咪去嗰程咯。係啊。冇人冇剩嗰個嘛。頭先嗰個 ？OK， 不過真係好飽喎，我食唔到嘢啦，我嘔啊想。14，大家依數心繼續直上。哎，木公仔啊，使乜去咗先啊？就喺呢度啫喎。仲有幾多個字啊？嚇？係咪要搭車啊？60幾？點行啊，大佬？行極依家都10幾喎。我係木公仔自拍一齊，用拉卡同埋正常自拍一張，一齊影唔到單個啦。我有電話啦，使鬼你咩？阿哥，我呢條知嘅咁犀利。哦，咁啊啱啊！